到所有指點，作為是鍛鍊。情況未得以改變，亦從沒怨言。面對着寄放眼內的每一張臉，讓我在這裏能吶喊，隨便。迎急風起會吹倒我，披荊不至灰心過，刀槍怎會擊倒我離座？無止境飛於都擊破，不爭都也忠於我，不屈的我遠不盡漩渦。想死喺呢度啊！唔捨得你啊！我都唔捨得你。葵花，你冇事啊嘛？我好擔心你啊！市政廳已經批准咗松本忍師傅參加今次嘅比賽。游三水，你賤格到做日本人嘅走狗。飛鴻話：習武嘅人要練力氣，力氣有虛實浮沉嘅分別，沉實嘅係上乘，虛浮嘅就係下等。雖然我係好大力，但係我嘅力氣係屬於虛浮。究竟點樣先做到沉實呢？唉，天時咁熱，食過你先啦。你俾我啊！啊，喂，婆婆，李婆婆，李婆婆，啊，康芳啊，你翻嚟啊？食梨啊！你真係乖啦，仲記得婆婆中意食梨啊？呢兩位係你婆婆，我係飛鴻嘅妻子啊！你叫我桂蘭啦。佢係我徒弟，叫小侯。李婆婆，我咧就喺度咧執頭執尾有幾廿年噶啦。我睇住阿項邦大，又睇住飛鴻大。咧嗰陣時啊，阿飛鴻咧天一光就走嚟呢度練功噶啦，一練就練到天黑先翻屋企食飯噶。哇！咁咪一日練成10幾個鐘。係啊，因為阿飛鴻咧好聽佢阿爹話。太師公，廣東首府黃麒英。佢阿爹時時話喎，咩日子有功啊！日子有功。勁柔心法，好一套正宗嘅鐵線拳。霍師傅，霍師傅，我哋好耐冇見啦。我上次見你嗰陣，你匿埋一邊偷偷同黃師傅比武，你仲未識武功。估唔到今次見翻你，你已經得到黃師傅嘅真傳。我點都要揾機會將飛鴻嘅功夫發揚光大。我除咗佩服黃師傅嘅武功，我仲佩服佢嘅胸襟。都係佢啟發咗我，學武之人唔應該有門戶之見。所以我今次專程嚟佛山呢個武術之鄉，就想拜會唔同嘅師傅，集國家之長。飛鴻講過，消除門戶之見，努力尋求武術嘅精要，先至可以振興中華武術。霍師傅，可唔可以帶埋我一齊去見識一下？好，難得揾到一個志同道合嘅人。爹啊，你唔使咁擔心你自己個病㗎，我晚晚咧都有幫你祈禱，天主佢一定會保佑你嘅。做咩啊？阿爹一生人有好多女人，但係佢哋都係貪我嘅錢，背住我就勾三搭四。
就連你姑姐，我咁愛錫佢，佢最後都係出賣我。我而家先知道，對我最好嘅女人就得你呢個女。雪橋，你唔怪我以前咁對你嘛？你係我爹嚟㗎，我點會怪你啊？我知道以前係我冇好好睇實細路，所以佢先至出事。其實我一直都知道係意外嚟嘅，但我心裏邊放唔低，所以攞你做出氣袋啫。你都忍受咗我咁多年。爹啊，一直以嚟咧，我就係想你可以過得開心同健健康康。我哋以後嘅日子咧，一定可以過得好好嘅。我同阿水都會好好孝順你嘅。係啦，阿水佢對你好唔好啊？有冇蝦你啊？冇，佢對我好好㗎。你就係太單純啦！你要記住啊，男人係信唔過㗎，你要睇緊啲佢啊！知道啦，爹。好啦，我要落去睇下啲早餐準備好未，我轉頭再同你落去。而家德川先生肯俾3倍嘅價錢，唔單止可以還清趙縣電台嘅債務，你老闆仲有錢賺，一舉兩得。日本人擁有本地電台，輿論始終輿論嘅嘢一陣就過啦，錢先實在。劉經理，用你嘅辦法勸服你老闆，呢一啲係德川先生私人俾你。既然係咁，我諗可以嘅。麻煩晒，咁我走先啦。再見。做得好，記得幫我跟緊一啲。志遠電台，我係志在必得㗎。德川先生吩咐嘅事，我一定辦妥。只不過我喺市政廳只係一個秘書。有時有啲嘢想幫德川先生做嘅，都未必一定順利。有人阻礙你？唐月恒？唔知係咪德川先生同佢傾過之後，佢明白咗，冇再阻我。咁就好啦。要令你響市政廳有咁高嘅權利，做總辦甚至係做市長，都只不過係時間嘅問題。總之你放心。你為我花嘅心機，好快就有回報。多謝。劉秘書啊，唐市長咧臨時召開會議，話有緊要事宣佈喎。咁而家所有局長已經到齊㗎啦。知唔知咩事？唔知啦。唔好意思，我遲咗。最近又有日本人喺天河醉酒鬧事，打傷人。激發起廣州人對日本人嘅不滿。我收到消息，有人準備響德川先生間百貨公司開業嗰日鬧事，所以為咗安全起見，我會勸喻德川先生暫時唔好啟業住。同時，我會採取一連串嘅措施，緩和廣州人對日本人嘅敵視。首先，日本人喺廣州買地置業，要接受嚴格嘅審查。我亦會加派人手巡查日本人開嘅工廠公司，睇下佢哋有冇違規嘅地方，隨時檢控。市長咁樣做，日本人會抗議嘅，到時撤走啲投資，影響成個廣州經濟嘅喎。法律就係法律，日本人都要遵守中國人嘅法律，唔可以亂嚟。市長，德川先生同我哋一直關係良好，咁樣做，佢係個守法嘅商人，佢應該明白嘅。市政府決定收購趙縣電台，解決佢哋嘅負債問題。你要話俾對趙縣電台有興趣嘅人聽，唔需要再做啲無謂嘅嘢。劉秘書，市長要見你。
我打埋個電話就過去，翻出去先。市長話要即刻見你。點解帶我嚟嘅？你早排唔係先喺呢度見過德川一夫咩？咁快就唔記得啊？哦，我哋有啲公事傾啫嘛。佢咪帶你嚟呢度睇佢個廣州藍圖咩？我唔知咩藍圖喎。唔知？你喺度同德川講，我唐禹恒做到嘅嘢，你游3歲都可以做得到，而且可以做得比我更好。你求佢俾個機會你，我有冇講錯啊？游3歲，我唐禹恒可以做到今時今日嘅地步，有幾卑鄙幾下流手段我未用過啊！你啲咁嘅三腳貓功夫，瞞得到我對眼？你唔係唔知道，出賣我人有咩下場？我嗰時諗歪咗㗎咋，我以後唔會㗎啦。你俾次機會我，學長。冇再叫我學長。應該記得，你做我女婿第一日，我已經同你講過，你老老實實嘅，我唔會虧待你。但千祈唔好諗住起咩飛腳。我提醒過你㗎，你死咗都唔好怨我。對唔住啊，我而家真係唔敢㗎啦。你俾多次機會我啊，我會好忠心，好忠心，忠心到好似狗咁㗎。一次不忠，百次不容。我唔會俾我養嘅狗咬多我一次嘅。食嘢咬咗啊！雪橋有咗啊！你就快做阿公啦，你都唔想個孫一出世，就冇咗阿爹㗎。老爺姑爺，阿爹，老爺，冇事嘛？冇事。唉，你有咗新紀啊，小心啲啦。阿爹，你知道咗啦？我就做外公嘞喎，你將瞞我到幾時啊？咁我諗住過幾日就係你生日，到時先講俾你知，你會開心啲嘛？係啊，雪橋，原來你有咗新紀啊！好啦，老爺，恭喜你啊，你抱孫啊！啊，小心身體啊！我叫你哋燉多啲補品俾你食。多謝阿爹。阿水，做咩啊？唔舒服啊？我唔係，冇事啊。但你面色咁差嘅。唉，呢排市政廳多嘢做，阿水攰啫。而家雪橋有新紀，你唔使返市政廳啦，放你大假陪多啲雪橋啦。我明嘅，我都想陪多啲雪橋。唔好意思，開會開遲咗，要你等咗成個鐘頭添。等幾耐並唔係問題，最緊要嘅係唐市長你終於都肯嚟見我。唔知德川先生揾我咩事呢？其實你揾阿水都得啦。我不妨開門見山講，點解最近你推行新嘅政策，針對我哋日本人？你係咪忘記咗我哋嘅協定？依家係你違反協定在先，你嘅合作伙伴係我，唔係游三水啊！佢係你女婿，分別唔大。更何況當時你唔喺廣州，所以佢幫你做緊一啲我唔知道嘅事，咁我算係咩啊？既然你都架空咗我啦，咁你咪揾游三水幫你做嘢咯。不過我提醒你，我係市長，佢係秘書，仲係一個休咗假嘅秘書。好。今次算我唔啱，我喺呢度同你講聲對唔住。我要啲時間慢慢睇下你嘅誠意。我哋日本人最着重嘅就係爭取時間。喺廣州嘅行動唔可以再受延誤。我希望你立即取消所有針對我哋日本人嘅政策。我要估量下，我係咪會有更多嘅利益？當然。我仲要以後唔會有人喺我背後做啲我唔知道嘅事。唐禹恒，你而家咪威脅我啊？
依家係你對我不仁在先，你慢慢諗清楚啦。有啲事我揸唔到主意，我去打電話請示下我上司。咁我等你嘅消息。葵花，早晨，早晨。早晨。誒，食早餐啦。我要趕返辦公室等一個好緊要嘅電話，今日陪唔到你食早餐啦。咩事咁煩啊？哎呀，你條領呔歪咗啊！唔該晒。正經嘢幫唔到你，小事都得嘅。我要返日本，我希望你可以同我一齊返去。打好啦。你喺廣州有嘢放唔低。葵花，我好希望你可以認真考慮一下。我要走啦。葵花小姐，你有封信啊？唔該。少爺呢一腳啊，直頭師傅9成功力啊！虎父無犬子啊嘛！我哋武館上上下下都睇好少爺可以打得日本仔㗎。廣州民團總教練啊，梗係由我哋中國人做啦，點到啲蘿蔔頭爭啊？我盡翻中國人責任啫。啊，係啊，少爺，你嘅信啊，唔阻你練功，走先。阿龍嚟咗佛山都一段日子啦，我人生路不熟，又忙住打點好飛鴻嘅嘢，要到而家只有時間寫信俾你。翻到嚟飛鴻嘅鄉下，我好中意呢一度。漢邦翻到嚟佛山好開心啊！呢度每一磚每一瓦佢都好熟悉，仲有佢同漢業一齊喺呢間屋生活嘅痕跡。喺呢一度，我知道咗好多漢業同漢邦以前嘅事，但更加多嘅係飛鴻以前啲古仔。飛鴻以前做過咩事，闖過咩禍，仲有佢親手種嘅樹。見到呢度所有嘢，就好似係飛鴻喺我身邊，親口將佢嘅往事講俾我聽一樣。等我認識得飛鴻更加深，我真係好開心嚟到佛山，唔使擔心我同埋漢邦，呢一度有飛鴻一直喺我哋身邊。不過最意外係我哋喺佛山遇到霍冠威師傅。霍師傅話因為受到飛鴻嘅啟發，決定四處遊歷，同唔同門派交流武功心得。我覺得霍師傅呢一個做法好有意義，所以我同霍師傅切磋功夫之外，我仲決定同霍師傅四出拜訪佛山嘅武館。功夫真係學無止境，越嚟越有趣味。就好似阿花咁講，真心喜歡嘅嘢要勇往直前咁去爭取，達到目標。我以更高嘅武術境界做我嘅目標。阿龍，你都要揾到自己嘅目標，咁做人至會有意義嘅。阿花，雖然德川先生有晒你要求嘅條件，不過我總係覺得你冇以前喺順豐里嗰陣咁開心。我始終都覺得中意一個人唔係講咩條件。飛鴻佢雖然已經走咗，但喺佛山見到嘅一切，令我覺得有一種平靜而開心嘅感覺。我諗呢啲就係幸福。我都希望阿花你得到真正嘅幸福，咁樣做人至有意義嘅。阿龍，諗緊乜嘢啊？諗住入晒神啊嚇？係咯，喂，啲包啊，新鮮蒸起啊，整過啊，我請。多謝。諗緊夠唔夠日本仔打啊？其實中國功夫點會輸俾日本功夫先得㗎？梗係啦，我哋咧一定支持你嘅。嚇。不過阿花咧就真係手心又係肉，手背又係肉啦。點解？哦，佢今朝嚟過，話德川先生咧要返日本，
叫埋佢去啊，咁咪即是向佢求婚咯。誒，阿花都未應承，嗌下就制啦。小呢搬啊，好易冷㗎，入邊仲有啊，唔該唔該。嚟，仲有2籮搬出嚟。老闆，你要搬咩？係啊，我哋全家搬落香港。咁嗰啲相咧，我啲相咧，賣晒俾收買佬啦。喂，咁多裝修冇裝係啊？你睇炒到有亂晒龍啊！仲有冇啊？你揾到有就有，冇就冇，冇裝我做生意，走啊！喂，收買佬，你啲嘢咁亂嘅，不過知邊夾埋相喺度嘅？喂，冇嘢啊！點解你要咁緊張去揾嗰張相？點解？你要去日本啊嘛？我去日本關你咩事啊？你想點啊？咁我揾張相嚟留念咯。你仲留乜鬼念啊？我中意你嘅時候，你中意第二個。我而家要走嚟搞咁多嘢，你想我留低啊？你當咗你係我邊個啊？我冇資格叫你留低。你同個日本人去日本，我冇權反對。我更加冇諗過會俾你知道，原來我中意咗你。你冇良心啊！點解你到而家先至講啲咁嘅嘢？你嚟咗啦？葵花，我唔使翻日本啦，可以留喺廣州陪你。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啊。我諗你想講嘅，應該唔係我想聽到嘅嘢。德川先生，你一直都對我咁好，所以我唔想換你。我中意嘅係呂正龍。呂家武館，呂正龍。佢就係我一直唔想翻嚟廣州，亦都係我今次唔想同你去日本嘅原因。點解你而家先同我講？其實無論翻日本定係留喺廣州都好，我最想嘅係希望你可以成為我德川一夫嘅妻子。我連戒指都準備好啦，偏偏我要開口嘅時候，你就同我講你想走。對唔住啊！唔使講對唔住，感情係冇對與錯嘅，係一種選擇。你要同中意嘅人埋一齊，我夾硬撐晒你哋嘅話，最後我哋3個都會唔開心。我最想見到嘅係希望你可以得到幸福。多謝你。呢啲首飾我唔可以要。收起佢，都係我送俾你嘅結婚禮物。但係我唔可以再做福如區嘅老闆娘，我受唔起你咁大嘅恩惠。我明白，不過福如區冇咗你呢個老闆娘，一定會失色不少。保重啊，德川先生。
等你一個咋？食飯啫，使唔使好急啊？你粗身大細，唔好行咁快添啊！老爺，恭祝你福壽與天齊，慶賀你生辰快樂，年年都有今日，歲歲都有今朝，恭喜你，恭喜你！阿爹，吹蠟燭啊！誒，好好好，啊，我吹。唉，叫咗你哋唔好搞咁多嘢㗎啦。慶祝下點樣都要㗎。個蛋糕雪條親手整嘅。哦，好靚喎！拎入去分咗佢。阿爹啊，祝你老如重拍，福壽安康。乖啦乖啦，啊！老爺啊，我都有份小禮物送俾你啊，你睇下中唔中意？多謝多謝。學長啊，仲有個人想送禮物俾你嘅。邊個啊？拎出嚟。個玉如意好靚啊！德川先生送嘅，佢祝你事事如意喎。多謝多謝。德川先生同我係好朋友，其實我都唔想抵制日本貨，針對日本朋友。不過我始終係廣州市長，我有我嘅立場，我嘅職責，我唔可以縱容佢哋亂咁嚟，因為係咪阿水？啱嘅，我會記住學長嘅説話。誒，食蛋糕啦！誒，坐。好啦，食啦，坐老爺。我有個電話要打，你哋食住先啦。學長，入嚟做咩？吹。冇，我突然之間醒起，豐收年田老闆喺沙面同英國大使有個賭局，佢又信唔過啲洋鬼子，想揾你做公證人喎。我唔做咩公證人啊？吹。啊！大英倫洋行嘅大班想約你聽日食晏。你有安排啦，我安排啦，出翻去。你想點啊？冇，想睇下你幾時先肯打針啫。你講咩你？你唔係心絞痛咩？唔打針越嚟越痛㗎喎。學長，你係咪想揾呢樣嘢？一直想等呢個機會，你想坐我個位？我有咁大想頭，都唔及你呢個物底算盤厲害。黃飛鴻、雷剛，俾你搞到雞毛鴨血。你份人樣樣都算得咁盡，你身邊嘅人真係想揩啲油水都好難。好似我咁啦，爭啲連條命都冇。我本來以為冇機會㗎啦，點知連個天都幫我。你有心絞痛，而家啲藥喺我手，唔到你我。我真係後悔，我殺咗你個賤種！我喺你身上學咗一樣嘢，行錯一步，連後悔嘅機會都冇。我唔會俾呢個機會你。你。醫生，阿爹點啊？市長中咗風，半邊身暫時喐唔到，講説話都困難，情況都好嚴重。咁佢醫唔醫得翻好㗎？嚇？好難講，有人慢慢會好翻，但都有人一直咁樣落去。點可以咁㗎？我可唔可以入去睇下佢啊？佢瞓咗啦，俾佢休息下啦。喜姨啊，帶雪橋翻房。冇啊！你俾我入去望下佢啊！你聽話啦，你咁樣幫唔到樂長㗎，仲影響個蘇蝦。乖啦。
雪橋，你粗身大細，嚟下我同你翻房先啦。係咯，唔使擔心，交俾我。阿李亞通，送醫生出去。係，醫生請。好心你啦，醫生話你中咗風，半身不遂，講嘢又冇人聽得明，慳翻啖氣暖肚啦。你掘住我冇用噶喎，你講又講唔到，喐又喐唔到，等死啦死老爺！你放心，我會幫你睇住頭家，話晒都係你女婿啊！啲老人家講得真係啱，寧生敗家仔，莫生蠢鈍兒。你一世聰明，生咗個咁蠢嘅女，係你個女話俾我聽，你有心絞痛嘅。我問過醫生㗎，我知點對付你。原來心絞痛嘅人咧係唔受得刺激嘅，一受刺激就病發㗎啦。點知原來開心都係一種刺激嚟嘅喎。話俾你知啊，今日啲嘢係我安排嘅，幫你搞生日會，德川先生向你認低威，送禮物俾你。我話埋俾佢聽，你有呢個病，唔好勞氣。如果唔係有病發㗎啦。而家幾好啊，瞓喺度靜靜咁休養。廣州市冇咗你，一樣如常運作。我攞咗你嘅印章，發咗信俾市政廳，暫代你嘅職務，我會比你做得更好。我幫你傳達嘅第一項命令就係將你之前對抗日本人嘅所有政策全部取消，從此中日關係重修舊好。你放心，我唔會俾你死住。我記得你講過，我係一撇爛泥，爛泥扶唔上壁。我就要你放長雙眼，睇我呢撇爛泥點樣慢慢黐上去，越黐越高，黐走埋你個胃。唔好凍親啊！呢個德川先生嘅計劃就可以加快腳步。我冇睇錯你，你果然係一個人才。多謝德川先生栽培。只要你好好幫我做事，唐月行呢一張凳，遲早都係你坐。我會好有耐性。我哋日本人最欣賞嘅就係有耐性嘅人。唐月行呢個自以為是嘅老鬼，有今日咁嘅結果係佢自己攞嚟嘅，唔好俾佢死住。等佢表面上仲係一個養緊病嘅市長，而你就可以喺背後幫我控制成個廣州。我有最好醫生睇佢。下一步就係幫松本師傅得到民權總教練呢個位，因為若果俾中國人得到呢個位，佢哋就會覺得係民族勝利，要團結一致。我唔要見到。明白。德川先生要中國人失敗，變成一盤散沙，就係咁嘅意思。到齊啦，市長咧，我唔想啲無謂人嘥我哋時間。市長有病，委託我代表佢傳達佢嘅決定。市長好關心民團總教練嘅事，佢唔希望見到大家為咗爭奪呢個職位引起紛爭，甚至流血，所以希望大家退出比試。咁即係要我哋讓個位俾日本人啫。我第一個反對。我再講多次。呢個係市長嘅決定，不過當然呢場公開比試冇可能不戰而勝。
我哋經已安排咗一位鐵砂掌嘅高手嚴鐵石，同松本忍師傅爭奪呢個職位。咁即係內定，我從來冇聽過邊個叫嚴鐵石，要我哋將中國人嘅民團交俾日本人，一定唔得。我唔會退出嘅。我哋都唔會退出嘅。參唔參加當然由大家自己決定，不過我希望大家考慮清楚。沈副會長，你個仔3年前喺荔灣奸污咗個女招待，如果唔係你俾錢揞住個女仔屋企人把口，我諗劉三水，你想點樣？我同警察局嘅黎局長考慮緊幫啲受欺凌嘅苦主翻案，將兇徒繩之於法。我明白，我退出啦。其他咁多位師傅，你哋都唔想市政廳無端端揾你哋㗎。我保證，只要大家聽從市政廳嘅政策，大家一定全家平安。你哋怕咩？佢威脅啊！而家講緊係將我哋中國人嘅民團交到日本人手上。我雷剛唔怕你咩市政廳，我哋雷家武館一定會打。你唔好唔記得，冇市長幫你，你根本坐唔到會長呢個位。仲有雷家武館，市長一句説話，你咩都冇。我根本就咩都冇。要我哋中國人向日本人認低威，一定唔得。上台打嘅係你個仔，拳腳冇眼，我擔心你冇仔送終啫。呢就唔使你擔心，我一定會上台。你要打咪打啦，唔好話我冇警告過你。幾日之後，我會開個記者會，即時簽生死狀。到時見。阿龍，一定要為中國人爭啖氣。功夫交流切磋，你踢館咋嘛？我哋唔係咁嘅意思啊！我哋真係誠意嚟交流大家嘅功夫。你教我哋，我哋都會教翻你哋。功夫可以隨便教嘅咩？螳螂拳就好似教螳螂門嘅弟子。如果你真係想學嘅，之前嘅迷蹤拳、鐵線拳，以後就唔可以再用。各門各派，各擅勝場，大家互相交流，取長補短，唔係更好咩？點解要分咩門咩派，有門戶之見啊？家有家規，門有門規，你兩個不知所謂。走啊！真係。我哋走。點解佢哋咁㗎？武功一定要分門分派。因為嘅諗法係，如果俾人知道自己嘅武功，就即係俾機會人哋破解自己嘅武功。對學武嘅人嚟講，俾人知道武功嘅底蘊，佢哋會好不安。我真係唔明啊！你教我嘅，我教翻你嘅，大家識大家嘅功夫，有咩問題啫？以前飛鴻都係咁做，唔會計較門戶之見。唔通真係冇人好似飛鴻咁諗？插秧咧就要整整齊齊，平均一柱柱咁樣插落去。咁嗰啲禾咧就唔會生得太密，阻住生長，又唔會太疏，影響收成。插秧咁辛苦，有冇辦法唔咁辛苦啊？我哋唔種都有第二啲人種噶嘛，咁咪有飽飯食咯。人人好似你咁諗，冇人耕田，邊度仲有飯食啊？冇人一代傳一代咁樣種落去，所有嘅人都會餓死噶啦。所以一定要開枝散葉，越嚟越多人種田，大家先至可以豐衣足食噶嘛。種田嘅人都有佢哋嘅學問。只要大家都肯教大家耕田，一代傳一代咁傳落去，大家就有飯食。就好似武術一樣，只要大家都肯教大家嘅話，大家都可以學到，咁樣武術就可以一直流傳落去。改良種田方法，就等於放低門戶之見，包容各派，互相交流，取長補短，咁先至會精益求精，發揚光大。但係問題係，邊個肯行出呢一步？總要有人做嘅。近日，廣州嘅市民都好關注民團總教練一職將會落入邊位師傅嘅手上，而勝出嘅呢位師傅亦都將會成為廣州市嘅總教頭。經過多日嚟，市政廳收到個報名表，將會有3位師傅競逐民團總教練。
佢哋分別係嚟自日本斷水流嘅松本隱先生，嚟自甘肅嘅鹽鐵石師傅，最後一位係雷家武館嘅雷正龍。雖然武術界主張以武會友，只不過為咗競逐今次民團總教練一個咁重要嘅職位，我相信3位師傅都會全力以赴。所以特別舉行今次嘅簽署生死狀儀式。比賽當日，除非一方認輸，否則就要打到一方落敗，分出勝負為止，生死各安天命。麻煩3位師傅喺生死狀上面簽名，邊位唔願意嘅就當作棄權。我正式宣布，7日之後，擂台之上舉行民團總教練之戰。咪住！你嚟做咩？我莫桂蘭代表寶芝林競做民團總教練。化成空气的一线，轻轻相随，轻轻。